做完低層係咪中層射博操之後嚟到最撲街嘅高層射博操啊？好啦，嚟啦噃嚇！嗱，如果你個下屬做錯嘢，作為上司咧，你要即刻同佢劃清界線，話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。嗱，講嘅時候咧，個身體咧要盡量閃開啲㗎，預備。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，今次我真係愛莫能助。哦，非常好啊！但係如果作為下屬，佢反駁個上司話：喂，你真係有咁講過嘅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個上司咧就要強調話嚟咯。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。嗱，講嘅時候咧，一定個語氣要好強調、好堅定先得㗎，預備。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，我冇印象我有咁講過。啊，非常好啊！但係如果個下屬仍然堅持話，老細你真係有講過喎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個老細咧就要用另一個語調、另一種態度去處理呢件事啦。佢會講啲乜嘢咧？預備咯喎，開始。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嗱，講嘅時候咧，一定要好善思啊！我哋再嚟一次，預備。你諗下你識唔識你份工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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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非常好啊！嗱，你見到啦，去到呢個時候咧，雙方嘅關係咧應該好僵持㗎啦嚇，大家各不相讓啊嘛嚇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雙方啊都會有機會同對方講：你今次食自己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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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老味食自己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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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趁呢個機會發泄出嚟，犀利啊！真係受咗好多苦啊！睇到你哋啊，好啦，所以下次遇到呢啲同樣嘅問題嘅時候咧，自己匿埋喺廁所度諗一諗呢隻射博操咧，咁啊笑一笑，咁就算啦，好唔好？好多謝各位，今集嘅時間咁多，拜拜。